好似百合花咁嘅女仔。嗰個女仔係啦，點樣形容好呢？係好似百合花嘅女仔，佢嘅肌膚雪咁白，留住一把長髮，大大嘅眼睛散發出閃亮嘅神采。昭和20年，當年日本嘅大都市差唔多每日都會受到空襲，所以當時仲係細路仔嘅爸爸就只有離開自己家園，去遠離城市嘅村落度避難。老師同埋所有同學都一齊。當年所有小學生都係咁樣噶啦。嗰陣時打緊仗，我哋冇可能正正式式咁上堂，工作只係挖防空洞，同埋負責落田耕種。一日到黑個肚都係餓住，同而家你哋個個都唔憂冇得食嘅情況好唔同。就係咁，有一日黃昏嗰陣，我喺河邊遇上咗呢一個女仔。佢一句話都冇同我講，但係最神奇嘅就係個女仔好似完全明白我內心嘅感受咁，就好似另外一個我咁。呢個女仔仲俾咗一排朱古力我，跟住就喺夕陽之下消失咗啦。佢俾我一排朱古力真係好好味，到而家我都冇忘記。呢個故事真係好感人啊！咁爸爸，你知唔知佢叫咩名，住喺邊啊？嗰次係第一次見佢，亦都係最後一次咯。係啊，唔知佢而家嘅生活係點樣呢？我都想知。爸爸係咪好想再見到佢呢？咁就梗係啦。見邊個啊？爸爸話黃昏嗰陣喺河邊見過一個好靚嘅女仔啊！如果用返嚟形容係百合咁嘅女仔啊！百合咁嘅女仔，黃昏喺河邊見到佢，爸爸啊，到底呢朵百合係邊個呢？哎呀，你唔好誤會啊！你仲咁話唔會？好似百合咁嘅女仔，淨係聽就知係個好靚嘅女仔啦。我都覺得會係啊！嗰陣爸爸應該幫佢影低幾張相啊嘛，真係唔醒目啊！但係嗰個年代邊有人會隨時拎住部相機喎？有啦，我哋自己去影啦。影乜嘢啊？影低好似百合嘅靚女啊！喺咁樣嘅時候，最好就係利用下部時光機噶啦。冇錯啊，我哋影啲相翻嚟當禮物送俾爸爸。要帶埋相機去啊！我哋要超過20年。哇，呢度好平靜啊！睇下，爸爸一定喺嗰間寺裏邊啊！好奇妙啊！有機會見到細個嗰陣嘅爸爸，好不可思議。我哋行啦！哦，係啊，唔見有人嘅。哦，佢哋個個落晒田做嘢咯。落晒田喺邊度啊？喺呢個後山啊，有塊山開墾嘅田，就喺嗰邊啊，請跟我嚟啦。而家已經冇辦法上堂啦，連細路仔都要耕埋田去生產糧食，唔知國家會變成點啊！沿住條路直行就係噶啦，佢哋個個都喺田度做嘢啊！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做咩嘢俾？完全冇力咁嘅，借手借腳咁算係耕田咩？係鋤鬆啲嚟嘅話就大力啲。同大雄好似樣啊！呢個就係我爸爸。咁啊，老師，我兩隻手都起晒水泡，仲好肚餓添。起少少水泡算得係乜嘢啊？你諗下戰場上嘅士兵係幾咁辛苦啊！真係好過分啊！使唔使喐手打人啊？各位，暫時休息30分鐘。好嘢，可以唞下啦。咁都好啲。野比，你唔可以休息嘅。未耕好你負責嘅田，你係唔可以休息嘅，明白未？唔係啊嘛。
你冇事啊嘛，爸爸？點算啊？抬佢過去樹蔭度先啦，爸爸，你點啊？一定要俾佢好好咁休息下。但係由得佢咁瞓喺度，等陣又會俾老師鬧噶。放心啦，我有個好主意啊！嚟啦，就由你代替爸爸啦。我代替爸爸，我做得到咩？做得到嘅，你等一陣啦。哎呀，超級手套，只要有咗呢對超級手套幫手，耕田亦都會好輕鬆噶。嘢真係喎，好犀利啊！好快就可以耕到成塊田噶啦。啊，係啦，嗰個百合花咁嘅少女到底喺邊度啦？黃昏嗰陣佢就會喺河邊出現噶啦。嘅？啊，係老師啊！嗱，你要扮得似啲喎。老師，犀唔犀利啊？我自己耕好成塊田啊！哎呀，搞乜嘢啊？好似女仔咁樣留長頭髮，即刻剪晒佢，鏟到軍裝啊！哎呀，麻煩啦！哎呀，你點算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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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啦！石頭帽。聽住啊，野比，你份人就係缺乏紀律同埋冇幫你手剃光個頭啦！我唔制啊，我唔會做光頭仔啊！陣間我會幫你搞翻掂嘅。我哋唔團結嘅話，國家就會滅亡。但係你就唔嗲唔吊啊！就連你呢一個頭，哎呀，幾時變咗陸軍裝㗎？係野比一個耕好晒啲田啊！真係好嘢啊！原來野比係咁勤力噶。果然好嘢啊！咁樣先至係我哋國家嘅棟梁。各位，既然野比都已經耕好啲田，咁樣大家今日就可以休息下啦。冇一大件事啦，我瞓着咗，點算啊？哇，就俾老師鬧一餐啊！既然係咁，我不如索性逃走啦。但係我走去邊度好咧？我一定要搵地方匿埋噶。哎呀！唔見咗爸爸，佢一定係去咗河邊噶啦。又唔見爸爸，好似百合咁嘅少女亦都未出現。我哋就喺度等佢哋出現啦。係咧，佢哋未嚟之前，可唔可以還原翻我嘅光頭先啊？啊，又係喎！哎呀，半個鐘就會生效噶啦。跟住就等日落，到時好似百合咁嘅少女就會出現，係咪？係啊。你唔好兩頭騰啦！咩喎？已經黃昏啦，但係兩個人都仲未見，唔擔心就假啦！哇！哎呀！哆啦 A 夢，幫我洗一洗佢啦！你陣味好難聞噶，唔該你啦。唯有用除臭劑啦！哎呀，你埋一埋嚟啦！哎呀，我呀，唔好落咁多。好鬼大陣臭味啊嘛！覺得好凍啊！你件衫仲係好濕喎，我去搵下有冇其他衫啦。唔該啊！哇，係爸爸。翻去寺院嘅話，實俾老師鬧一餐噶。媽媽，我而家已經好攰啦，個肚餓到打晒鼓，我唔想做人啊！唔係咁樣噶喎，要幫下佢至得啊！哆啦 A 夢。喂，我問附近一戶農家借咗套衫啊！哇，你把頭髮咁樣嘅，一定係你頭先落嘅藥多得滯啦！啊，你冇嘢啊嘛？嚟啊嚟啊，快啲着咗套衫先啦！你快啲手啦，嗰個女仔嚟噶啦！係咧，覺唔覺套衫好怪啊？好心你唔好咁奄尖啦！啲膚色雪咁白，留咗一把長髮，眼大大仲閃亮有神嘅女仔，咁正啊！好似百合花咁嘅女仔，你有冇帶朱古力啊？有帶，我梗係有帶嚟啦。嗱，
吓？原來件事嘅真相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啲相已經影低咗啦。冇錯啊！如果用花嚟形容，佢就好似百合咁溫柔啊！真係好感人啊！啊，到而家我都一樣咁感動。就等爸爸永遠保存住呢段咁美好嘅回憶啦。就咁做啦。係美好嘅回憶啊！冇錯，係啊！